我叫趙桃，今年32歲，喺市區一間連鎖超市做生鮮區主管。我由細喺街市邊長大，口齒練到好利落，性格直。呢一世從來唔食啞巴虧，亦唔會忍氣吞聲。我最睇重嘅就係屋企人，邊個夠膽欺負我護住嘅人，我絕對唔會有半分手軟。我同高和結婚7年，從來未同老爺奶奶紅過一次面。身邊好多姊妹都同我申過婆媳矛盾，話奶奶點樣偏心個仔，點樣刁難新抱，點樣插手兩公婆嘅日子。可呢啲事喺我屋企從來冇發生過。我同高和係自由戀愛，佢係裝修工頭，我喺超市返工，兩個人都係由鄉下出嚟，喺城裏一步一步打拼生活，冇乜嘢家底，全靠自己一雙手，辛辛苦苦揾食。傾婚論嫁嗰陣，我爸媽本來擔心佢屋企兩兄弟，仲有個小姑仔，怕我嫁過去受委屈，禮金都唔敢多要，只話照當地最低標準嚟，31,800，圖個3家一齊發嘅意頭。結果老爺奶奶知道之後，連夜坐咗個幾鐘城鄉巴士趕入城裏，拉住我爸媽隻手，將一張存咗88000嘅銀行卡叉到我手上。老爺高正，嗰個一世都同木頭打交道，話少到好似鋸末入面積住水嘅老師傅，紅住面認真同我爸媽講：親家，我哋高和可以娶到桃桃咁好嘅姑娘，係我哋高家嘅福氣，禮金唔可以少，人哋姑娘有嘅，我哋桃桃一定要有。呢筆錢係俾桃桃自己嘅，佢想儲起就儲起，想花就花，我哋兩老半隻字都唔會問。奶奶劉英更加拉住我隻手，抹住眼淚講：桃桃，以後你入咗我哋家門，就係我哋親生女。高和要係夠膽欺負你，你同我講，我第一個打斷佢對腳。兩老冇其他本事，就係唔會俾你受半點委屈。我當時眼圈即刻紅咗，心裏好感動。我爸媽都係普通工人，一世勤勤懇懇，只得我一個女。本來怕我嫁過去受氣，結果見到老爺奶奶呢個態度，當場就鬆咗口，話呢門親事佢哋認咗。結婚之後，老爺奶奶果然講到做到，我哋喺城裏俾咗首期，買咗個2房細單位，每個月樓按要還3000幾。老爺奶奶從來冇俾我哋為錢操心。秋收嗰陣，屋企啲糧食賣咗錢，奶奶第一時間就轉俾我，話俾我哋還樓按，減輕啲壓力。我懷孕嗰陣，孕吐好嚴重，食乜嘔乜，奶奶直接將屋企啲雞鴨託人賣晒，拎住2大袋行李就住入我哋屋企，每日變住花款整嘢俾我食。凌晨我肚餓，佢二話不說就起身煮麵俾我食，連襪同底衫褲都幫我洗到乾乾淨淨，從來冇一句怨言。我生女嗰陣，由順產轉剖腹，喺產房痛咗10幾個鐘，出嚟第一眼見到嘅就係奶奶，佢趴喺床邊，眼淚流得比我媽仲犀利，握住我隻手講：桃桃，辛苦你啦，以後我哋再都唔生，就呢一個女，我哋全家寵住，老爺更加係一世慳食慳住，自己着嘅衫都洗到發白，卻俾我哋個女買最好嘅奶粉、最貴嘅玩具。每次入城裏探我哋，背脊都孭住一個巨大布袋，入面裝住屋企種嘅菜、養嘅土雞、落嘅蛋，全部都係特登留俾我同個女嘅。高和成日同我講：桃桃，我爸媽呢一世唔容易，佢哋可以對你咁好，係你嘅福氣，亦係我嘅福氣。我每次都同佢講：你放心，爸媽對我咁好，我呢一世都會當佢哋親生爸媽咁孝順。邊個夠膽欺負佢哋，我第一個唔答應。嗰陣我仲唔知道呢句話，我會喺幾年之後用最豁出去嘅方式兌現得徹徹底底。
我哋結婚頭5年，日子過得安安穩穩，和和美美。老爺奶奶喺村裏面住老屋，種住幾畝田，養住幾隻雞鴨，身子硬朗，日子清閒。我同高和喺城裏返工，個女返咗幼稚園，每個週末都揸車返村睇老爺奶奶，帶啲食嘅着嘅，陪老人家傾下偈，食餐飯，日子過得平淡得嚟，又踏實幸福。唯一一點波瀾就係高同二叔高海一家。高海係老爺親細佬，比老爺細4歲，係老爺奶奶嗰輩入邊最細嘅仔，由細就俾爺爺呼呼寵壞，好食懶做，冇心做嘢，游手好閒，一世冇做過咩正經工。後生嗰陣靠住老爺做木匠帶住佢，幫佢搵工做，結果佢做咗冇2日就嫌辛苦走人，仲偷偷賣咗僱主嘅木料，最後都係老爺賠錢，向人哋道歉先了結件事。由嗰次之後，老爺就唔敢再帶佢做嘢，可佢仍然3日唔埋2日嚟問老爺借錢。今日話想做個小生意，聽日話身體唔舒服要睇醫生，每次都係幾十幾百咁借，從來冇還過。老爺心軟，諗住係自己親細佬，總唔能夠眼白白睇住佢餓死，每次都多多少少俾啲。奶奶劉英因為呢件事同老爺嘈過好幾次，話高海就係個填唔滿嘅無底洞，你俾佢再多錢，佢都唔會念你嘅好，只會得寸進尺。可老爺每次都嘆住氣講，都係一個娘胎出嚟，佢依家過得唔好，我呢個做阿哥嘅可以唔理咩？嗰陣高海一家嘅索取仲只係小打小鬧，幾十幾百，老爺仲承受得到，我哋亦冇太放喺心上，覺得忍下就算。我只係同高和講過，叫佢勸下老爺，唔好成日咁縱住二叔，唔係以後遲早出事。高和嘴笨，亦勸過老爺幾次，可老爺每次都攞手足親情嚟講，高和都冇辦法，只能由得佢。依家回頭諗，嗰陣我哋都太天真。我哋以為退一步海闊天空，忍一時風平浪靜，可對貪得無厭嘅人嚟講，你嘅退讓只會變成佢哋得寸進尺嘅本錢，你嘅心軟只會變成佢哋捅向你嘅刀。所有崩潰都係由一次次忍讓開始，所有爆發都係被一點點欺辱掙出嚟，而呢一切嘅開端就係2年前老爺60歲嗰場壽宴。老爺60歲嗰年，我哋本來想好好幫佢辦一場壽宴。60歲係大壽，照村裏規矩要擺幾十圍，請晒所有親戚朋友嚟熱鬧下。可老爺唔願意，話自己一世唔中意張揚，辦咁大場壽宴太嘥錢，亦太折騰人，就一家人一齊食餐飯，安安靜靜過個生日就算。我哋拗唔過佢，最後只能折衷，喺村里飯店訂咗5圍酒席，只請屋企直係親戚，仲有幾個同老爺交情好嘅老伙計，簡簡單單辦咗一場壽宴。嗰日天氣好好，秋高氣爽，我同高和帶住個女提前1日返咗村，幫奶奶收拾嘢，招呼客人。老爺着住我哋買俾佢嘅新衫，笑到見牙唔見眼，睇落精神好好。開席之前，高海一家就嚟啦。高海着住一件唔合身嘅西裝，頭髮梳到油光水滑，手上拎住一個薄薄嘅禮品袋，入邊裝住2支最平嘅白酒，加埋唔夠100蚊。黃梅跟喺佢身後，着住一件花碌碌嘅外套，塊面搽住厚厚粉，一入門就拉住奶奶隻手，數指長數指短咁叫，把口甜到好似搽咗蜜。高女同張善跟喺最後，兩手空空，連份禮都冇帶。入門之後就揾個位坐低，自顧自玩手機，連句大伯大媽生日快樂都冇講。我當時睇住，心裏已經有啲唔舒服，但諗住今日係老爺大壽，唔可以掃老人家興，就冇出聲。
笑住幫佢哋倒茶，安排座位。壽宴進行到一半，大家都飲得差唔多，紛紛起身向老爺敬酒，講啲吉利又好聽嘅說話。高海呢個時候端住酒杯，搖搖晃晃行到老爺面前，一屁股坐喺老爺旁邊張椅，攬住老爺膊頭，一副兩兄弟好老友嘅樣。哥，今日你60大壽，細佬敬你一杯，祝你福如東海，壽比南山。高海講完，一仰頭就將杯入面嘅白酒飲到一滴不剩。老爺笑住飲咗一口，講多謝細佬。飲完酒，高海就放低杯，嘆咗口氣，面上笑容亦冇咗，一副愁眉苦臉嘅樣。老爺見佢咁，就問佢點咗，好好一場壽宴，嘆乜嘢氣？高海又嘆咗口氣，望一望旁邊嘅黃梅，又望一望坐喺唔遠處嘅高女，對住老爺講：哥，唔瞞你講，我今日嚟，除咗俾你祝壽，仲有件事想求你幫幫手。老爺心裏邊其實大概都有數，但係仍然講：有咩事你就講啦，都係一家人。高海一聽呢句，對眼即刻亮晒，向前湊咗湊，壓低聲音講：哥，你都知道，你侄仔高女拍咗個女朋友，就係張善，人哋姑娘屋企條件唔錯，依家要結婚，女方屋企提出要求，必須喺城裏買套樓，唔係呢單婚事就結唔成。佢一邊講，一邊指高女，又嘆咗口氣：哥，你都知道，我呢一世冇咩本事，冇儲落咩錢。高女呢個仔又冇份正經工，手上亦冇咩積蓄，城裏買樓首期就要40幾萬，我哋東拼西湊先湊到20幾萬，仲爭20萬，實在冇地方可以再借。哥你睇，高女係我哋高家唯一嘅孫仔，佢要係結唔到婚，我哋高家就斷咗根啦。呢句話一出，成張台瞬間就靜晒，我當時即刻皺起眉頭。20萬真係唔係一個細數目。老爺一世做木匠，慳食慳住儲落嘅養老錢都係20幾萬，呢筆錢係佢同奶奶下半世最大嘅倚靠同底氣。高海一開口就等於要將老人家嘅養老錢全部掏空。奶奶面色亦一下子沉晒落嚟，手上握住個筷子都一下子放低咗，望住高海冇出聲。老爺面上亦露出為難神色，佢沉默咗好一陣，先開口講：老二，唔係阿哥唔幫你，呢20萬唔係細數，係我同你阿嫂嘅養老錢。我哋兩個年紀都大，身體又唔算好。萬一有咩病痛，呢筆錢就係救命錢。高海一聽呢句，塊面即刻拉長，頭先嗰股親熱勁一下子完全冇晒。佢鬆開攬住老爺膊頭嘅手，向椅背一靠，冷笑一聲講：哥，你講呢啲就太見外。乜嘢老錢救命錢？你個仔高和依家喺城裏混得咁好，有樓有車，睇起嚟過得風生水起，仲會少咗你兩老食用。你哋兩老以後病咗，高和仲會唔理你哋咩？佢頓咗頓，聲音亦大咗起嚟。周圍幾圍親戚聽到動靜，都紛紛望咗過嚟。再講，高女係你親侄仔，係高家嘅根。你做大白眼，白白睇住侄仔結唔到婚，斷咗高家嘅根，你面上有光咩？村里人以後會點睇你？話你呢個做阿哥嘅有錢，只顧自己個仔過好日子，唔理親細佬同親侄仔死活。黃梅呢時亦趕緊湊過嚟，抹住眼淚就開始喊：大哥、嫂子，求下你哋幫下我哋啦！我哋真係冇辦法，唔係都唔會開呢個口。呢單婚要係結唔成，高女呢一世就毀咗。
我哋兩老以後都冇面見人。兩個人一唱一和，一個唱紅臉，一個唱白臉，硬生生將老爺架喺火上面燒。老爺一世最睇重嘅就係面子，最在意嘅就係村里人閒話。俾高海咁樣一講，塊面瞬間就紅晒，坐喺嗰度手足無措，唔知點算好。奶奶趕緊出嚟打圓場講：老二媳婦，唔係我哋唔幫，係呢筆錢確實係養老錢，我哋要好好商量下。今日係你阿哥大壽，我哋先食飯，唔講呢件事得唔得？唔得。高海即刻拍台：嫂子，呢件事今日必須講清楚。呢筆錢你哋到底借唔借？唔借嘅話，我哋高女呢單婚就結唔成。我哋一家今日就跪喺度向你哋叩頭，以後再都唔登你哋家門。佢講住就要向地上跪，周圍親戚趕緊過嚟拉住，紛紛勸老爺：老正，你就幫下你細佬啦，都係親兄弟，侄仔終身大事，你唔可以唔理。就係啦，20萬對你嚟講又唔係咩難事。高和咁識搵錢，你兩老仲愁咩？都係一家人，打斷骨頭連住筋，點可以眼白白睇住親侄仔做光棍啊？呢啲親戚真係企住講嘢唔腰痛，錢唔係佢哋嘅，佢哋當然講得輕鬆，只諗住勸老爺快啲答應，順便自己落個好人緣，根本唔理老爺奶奶以後日子點過。老爺俾佢哋勸到塊面一陣紅一陣白，最後咬咬牙，望一望奶奶，又望一望高海一家，嘆咗口氣講：好，呢筆錢我借出去啦。呢句話一出，我心裏咯噔一下，奶奶塊面瞬間就白晒，望住老爺，嘴唇都震到好明顯，想講嘢，但當住咁多親戚面，又唔好發作。高海同黃梅即刻笑到見牙唔見眼，趕緊向老爺敬酒，一口一個好果哥，一口一個親大伯。頭先嗰股橫勁一啲都冇晒，把口甜到不得了。成場壽宴剩低嘅時間，老爺面上嘅笑容就再冇真心過，一直悶悶不樂。奶奶更加全程冇再講嘢，只係默默幫老爺夾餸，眼眶紅紅。散席之後，親戚都走晒，我哋返到屋企，奶奶終於忍唔住，同老爺大吵一場。高靜，你係咪癲咗？嗰20萬係我哋兩個嘅養老錢，係我哋一世儲落嘅救命錢。你話借就借出去，你有冇問過我？有冇同我商量過？奶奶一邊喊一邊鬧，聲都喊到沙晒。老爺坐喺椅上，低住頭食煙，半日冇出聲，最後嘆咗口氣講：我可以點？當住咁多親戚面，佢都要跪低，我唔借，以後喺村裏仲點抬頭做人？都係親兄弟，佢求到我頭上，我可以唔理咩？理，你就淨係識理佢，你理咗佢一世，佢幾時念過你嘅好？佢就係個無底洞。你呢筆錢借出去，就唔好諗住要得返。奶奶嬲到成身發震，我哋兩個年紀都大，以後萬一有咩病，冇錢點算？靠個仔高和同桃桃，佢哋每個月要還樓按，又要養細路，壓力幾大？你唔知咩？你忍心再俾佢哋加負擔？老爺冇再講嘢，只係一支接一支咁不停食煙，眉頭皺得實一實。我同高和企喺旁邊都冇出聲。高和想勸，但張咗張口又唔知講咩。我拉一拉奶奶隻手，遞咗張紙巾俾佢，叫佢唔好嬲壞身子。等奶奶情緒稍為平復少少，我先開口對住老爺講：爸，錢既然你已經答應借，我哋都唔講咩？但有一點，錢借出去必須叫二叔打張借條，寫清楚借款金額、還款日期、簽名，再按手印，親兄弟明算賬。呢個唔係信唔過佢，
係規矩。我呢句一出，老爺即刻抬起頭，有啲猶豫咁講：都係親兄弟，打借條會唔會太傷感情？佢要係覺得我信唔過佢，心裏應該唔舒服。爸，我加重語氣，20萬唔係20蚊，呢筆係你同媽一世嘅養老錢，打張借條有咩問題？傷咩感情？佢要係真係當你親阿哥，真係念你嘅好，就應該主動提出打借條，而唔係令你喺度為難。高和亦趕緊附和：爸，陶陶講得啱，親兄弟明算賬，借條一定要打，唔係呢筆錢唔可以借。老爺沉默咗半日，最後點點頭講：好，咁等佢聽日嚟攞錢嗰陣，我叫佢打張借條。我當時以為有咗呢張借條，就算以後有咩事，至少都有個憑證可以將錢追返。可我萬萬估唔到，高海呢個人連打借條呢件事都可以耍賴。第二日，高海果然嚟攞錢，老爺將佢叫入屋，話要打張借條。高海一聽，塊面即刻拉低，當場就翻面：哥，你咩意思？琴日當住咁多親戚面答應得好好地，今日就變卦，仲要我打借條，你係咪信唔過我？我係你親細佬，你連親細佬都信唔過。老爺俾佢講到，又開始為難，講唔係信唔過你，係呢筆錢數額太大，打張借條都係個憑證。你阿嫂嗰邊，我都算可以有個交代。嫂子咪就係個婦道人家，頭髮長，見識短。哥，你一個大男人，仲要聽一個女人嘅？高海冷笑一聲：我話你知，呢張借條我唔可能打。你要係願意借，就將錢俾我；你要係唔願意借，就直接講，唔好攞借條呢件事嚟羞辱我。大不了呢單婚我哋唔結，高女做光棍，我哋一家都冇面見人。到時村裏人問起，我就話係我親大伯有錢唔借，眼白白睇住侄仔做光棍，斷咗高家嘅根。佢又係呢套講法，又係攞面子同宗族親情嚟逼老爺就範。老爺一世老實嘴笨，根本嘈唔贏佢，俾佢講到啞口無言，最後都係心軟，冇叫佢打借條。就將嗰張存咗20萬嘅銀行卡交俾高海。高海攞到銀行卡，即刻笑咗，講咗句多謝哥，轉身就走，連句幾時還錢都冇提。奶奶知道呢件事之後，當場就嬲到喊咗出嚟，同老爺冷戰咗半個幾月。我知道之後，亦嬲到唔得，但係錢已經俾咗出去，借條亦冇打，再講咩都冇用。我只能同高和講，你睇住啦，呢個只係開始。佢哋今次輕輕鬆鬆，連借條都唔使打，就攞走20萬，以後肯定仲會再嚟。呢個無底洞一開咗口就填唔滿。高和嘆咗口氣，冇出聲，但係佢眼入面嘅擔憂同我一樣。果然不出我所料，短短半年之後，高海一家又嚟了。今次佢哋要得更多，亦更加過分。半年之後，差唔多過年嗰陣，高海同黃梅又揾上門。嗰時仲有半個月就過年，我同高和啱啱返到村裏，準備陪老爺奶奶一齊過年。我哋啱啱到屋企，屁股都未坐熱，就聽到院入面傳嚟黃梅把聲，一口一個嫂子，叫得好親熱。我同高和對望一眼，都喺對方眼入邊睇到一絲無奈。該嚟嘅始終都嚟。奶奶雖然心裏唔舒服，最後都開門俾佢哋入嚟。兩個人手上仍然拎住2支唔值錢嘅白酒，面上堆住笑。一入門就遞煙俾我哋，又塞咗個利是俾我個女，熱情到不得了。我叫個女仗利是，還返俾張善，笑住講細路仲細，唔使俾利是，心意我哋領咗。唔係我唔俾面，
而係我知道佢哋嘅利是唔係白俾，入面最多放100、200，轉頭就想喺你呢度攞走10萬、8萬，呢種便宜我唔會貪。黃梅見我將利是退返嚟，面上笑容僵咗一下，但好快又恢復，拉住奶奶隻手就開始東拉西扯，講啲村里閒事，半句都唔肯提正事。我哋都知道佢葫蘆入邊賣咩藥，亦冇拆穿，就陪住佢有一句冇一句咁傾咗半個幾鐘，茶都飲咗2壺。高海終於忍唔住，清一清喉嚨，開口講：哥、嫂子，仲有高和、桃桃，今日我哋嚟係仲有件事想再求你哋幫幫手。老爺放低手上茶杯，望住佢冇出聲，面上冇咩表情，睇得出已經有防備。高海搓咗搓手，面上露出為難神色。哥，你都知道，上次你借俾我哋嗰20萬，我哋俾高女交咗套房首期，樓係買落嚟，但依家裝修錢又冇着落。佢嘆咗口氣，繼續講：女方屋企講明間屋一定要裝修好，可以拎包即住，唔係仍然唔結婚。我哋去問個裝修公司，最簡單嘅裝修都要10萬蚊。我哋呢半年東拼西湊，先湊到2萬，仲爭8萬，實在再冇地方可以借。哥你睇，分期都定咗，就喺明年5·1，總唔可以因為裝修錢令呢單婚又黃咗吧？呢句話一出，屋企瞬間靜晒。我當時心裏嗰團火一下子就冒咗上嚟。半年前先攞走20萬，一分錢都冇還，依家又嚟要8萬，根本真係將老爺奶奶當成提款機咁使。奶奶塊面即刻沉落嚟，望住高海講：老二，唔係嫂子話你，上次嗰20萬係我哋兩老全部養老錢都俾咗你，我哋依家手上一分錢都冇，你依家又嚟要錢，我哋真係攞唔出嚟。阿嫂，你咁講就唔啱啦。黃梅接過話頭，面上嘅笑容都冇晒，點可以話1蚊都冇呢？大哥做咗一世木匠，手藝咁好，點可能只係得返20萬呢？你哋根本就係唔想幫我哋，係咪想眼白白睇住我哋家高女結唔成婚？你點講嘢㗎？奶奶就急咗。我哋點會唔想幫你哋？上次嗰20萬係我哋一世人儲落嘅血汗錢，全部都俾晒你哋。我哋而家手頭只係剩翻平時賣糧食嗰啲零用錢，連1萬蚊都冇。你叫我哋攞乜俾你哋？阿嫂，你扮窮都冇用。黃梅冷笑一聲：高和而家喺城入邊做工頭，一個月搵幾萬蚊。仲會少咗你哋兩老嘅錢咩？你哋同高和開口要8萬，對佢嚟講唔係好小事一樁咩？都係一家人，高和做哥哥幫襯下細佬唔係應該咩？原來佢哋唔單止要掏空老爺奶奶嘅養老錢，仲想將主意打到高和身上。我當時就想開口頂返去，但係高彤拉一拉我隻手，對住我搖搖頭，示意我唔好出聲。我望咗望老爺，佢坐喺嗰度，眉頭皺到實一實，面色好難睇。我只好將去到口邊嘅說話又吞返落去。老爺沉默咗好耐，先開口講：老二，我哋手頭真係冇錢啊！上次嗰20萬真係全部積蓄嚟㗎。高同佢哋兩公婆每個月要供樓，要養細路，壓力都好大，手上亦冇乜閒錢。呢8萬我哋真係攞唔出，攞唔出。高海一下企咗起身，聲都大埋：哥，你呢句話邊個信啊？你做咗一世木匠，10里8鄉，邊個唔知你手藝好，搵錢多？你會連8萬蚊都攞唔出，你就係唔想幫我，唔想幫你自己個親侄仔。我話你知，呢頭婚事如果黃咗，我呢世都唔會原諒你。我哋高家嘅根斷咗，
你就係罪人。你點樣講嘢㗎？奶奶激到成身發抖，我哋點就成咗罪人？我哋幫你係情分，唔幫你係本分。我哋已經將全部養老錢都俾咗你，你仲想點？想逼死我哋兩老咩？我逼死你哋，係你哋逼死我哋。黃梅亦企咗起身，叉住條腰就喊：8萬蚊啫，你哋都唔肯攞，就係想睇住我哋家破人亡。我話你知，今日呢筆錢你哋唔攞，我哋就唔走，我哋就死喺你哋屋企。兩個人又開始喊鬧，話尋死嗰套把戲，喺屋入邊又叫又鬧。黃梅甚至直接坐咗喺地下，拍住大膊就開始喊，喊自己命苦，喊老公冇本事，喊大伯大嫂心狠，連親侄仔都唔理。我個女俾佢哋嚇到，匿喺我懷入面，唔敢出聲，對眼紅晒，就嚟喊出嚟。我望住佢哋呢個樣，心入邊把火已經快壓唔住，但係望住老爺為難嘅樣，望住奶奶激到發抖嘅樣，我都係忍住咗。我知道，我如果而家開口同佢哋嘈，只會令件事鬧到更加僵，令老爺奶奶更加難做。就咁鬧咗1個幾鐘，佢哋嗌到把聲都沙埋，仍然唔肯走，話攞唔到錢就死喺呢度。最後老爺真係冇辦法，俾佢哋鬧到頭都大，又驚佢哋真係喺呢度鬧出事，俾村入邊啲人睇笑話，只可以咬住牙講：得啦，唔好鬧啦，呢8萬我幫你哋湊。呢句一出，黃梅即刻唔喊，喺地下爬咗起身，眼淚都未抹就露出笑容。我就知大哥你心善，肯定唔會唔理我哋。高海亦鬆咗口氣，面上頭先嗰股橫勁都冇晒，話：哥，多謝你，等以後高女揾到錢，一定好好孝順你。奶奶激到眼淚都跌落嚟，望住老爺講：高正，你癲咗啊！我哋邊度有8萬？你攞乜俾佢哋？老爺冇望奶奶，只係擺擺手講：你唔好理，我嚟諗辦法。高海同黃梅見老爺答應咗，亦冇再留低多坐，講咗幾句客套說話就轉身走，生怕老爺反口。佢哋走咗之後，奶奶終於忍唔住，趴喺台上嚎啕大哭。老爺坐喺椅上，一支接一支咁食煙，一句說話都唔講。我同高和同好咗個女，望住老爺奶奶呢個樣，心入邊都覺得好唔係滋味。高和嘆咗口氣，對老爺講：爸，你答應佢哋做乜？我哋邊度有8萬？你呢？唔係俾自己搵麻煩咩？老爺抬起頭望住我哋，眼眶紅紅咁講：我可以點？佢哋就喺呢度一路鬧，一路唔肯走，鬧到全村人都知，我以後仲點喺村入邊做人？佢哋話攞唔到錢就死喺呢度。我可以睇住佢哋真係喺呢度出事咩？爸，佢哋就係用呢樣嘢攞捏你。我終於忍唔住開口，佢哋就係食準你要面又心軟，所以先一次又一次咁鬧。你今次答應佢哋，俾咗佢哋8萬，下次佢哋仲會再嚟，你永遠都填唔滿呢個無底洞。咁我可以點？老爺把聲亦大咗，帶住一絲崩潰。佢係我親細佬，我唯一嘅親細佬，我可以睇住佢去死咩？可以睇住我親侄仔結唔成婚咩？我望住老爺呢個樣，去到口邊嘅說話又吞返落去。我知道佢呢世將親情睇得比乜都重，我哋講再多佢都聽唔入耳。嗰晚我哋都冇瞓好，奶奶喊咗成晚，老爺食咗成晚煙。第2日，高和同我講，佢諗辦法將呢8萬湊齊。我當時就呆咗，問佢我哋邊度嚟8萬？我哋手上啲錢係準備俾個女報興趣班同留嚟應急，加埋一共得5萬幾，根本唔夠8萬。
高同低住頭同我講，我搵我哋老闆老周預支咗3個月工錢，再加上我哋手上嗰5萬，啱啱好8萬。我當時就火起，同佢嘈咗一場。高和，你係咪癲咗？你預支3個月工錢，我哋接落嚟3個月飲西北風咩？樓唔使供，細路唔使養，佢哋屋企嘅事憑乜要我哋埋單呢？高和抬起頭望住我，眼眶紅紅，話：陶陶，我知你委屈，我亦知咁樣做唔啱，但我可以點？嗰啲係我爸媽，佢哋都快俾人逼癲。我爸一世人要面，總唔可以真係叫佢去同人借錢。我係佢哋個仔，我唔幫佢哋邊個幫？佢停一停，又講：就呢一次，陶陶，我保證呢次係最後一次，以後佢哋再嚟，我哋絕對唔會再理，得唔得？我望住佢呢個樣，心入邊把火慢慢就燒咗，只剩翻滿滿嘅無奈同心痛。高和同我一樣，都係心軟嘅人。佢望住自己父母俾人欺負，俾人為難，唔可能袖手旁觀。佢口笨，唔識嘈交，唔識同人撕破面皮，只可以用呢種方式替父母扛低呢份壓力。我嘆咗口氣，冇再同佢嘈。我只係同佢講：得，呢筆錢我哋出，但係記住呢次係最後一次。仲有，今次嘅錢一定要留好轉賬記錄，無論係你轉俾爸媽定係爸媽轉俾二叔，都一定要留好憑證。仲有，以後無論佢哋再講乜，都唔可以再心軟，否則我哋呢個家遲早會俾佢哋拖垮。高和趕緊點頭話：我知，我記住咗。當日下午，高和就將8萬蚊轉到老爺張銀行卡入邊，老爺當日就將錢俾咗高海。同上次一樣，高海攞到錢連句多謝都冇好好講，更加唔好講打謝句，轉身就走。我以為我哋都做到呢個地步，高海一家總該知足，總該念住我哋一點好，可我點都冇諗到，人嘅貪心真係冇盡頭。只係過咗3個月，高女嘅婚期定咗，佢哋又揾上門。今次佢哋唔單止要錢，仲要霸佔老爺奶奶住咗一世嘅老宅。高女嘅婚期定喺5/1，離過年都係3個幾月時間。啱啱過完正月15，年味都未散，高海同黃梅就又揾上門。今次佢哋嚟都冇一上嚟就喊窮要錢，而係拎住唔少嘢，有生果，有牛奶，仲有買俾我個女嘅零食。表面睇落比之前客氣好多，冇事獻殷勤，非奸即盜。我望住佢哋手入邊啲嘢，心入邊就知佢哋肯定又冇乜好事。果然坐低飲咗冇2杯茶，黃梅就拉住奶奶隻手開始抹眼淚。阿嫂，你睇高女嘅婚期就定喺5/1，日子越嚟越近，我哋心入邊亦越嚟越慌。黃梅嘆咗口氣講：樓係買咗，亦裝修好，但係裝修材料都係最平嗰啲，甲醛味大到不得了，根本住唔到人。女方屋企話結婚一定要有間新房，唔可以喺啱啱裝修好嘅屋企辦婚禮，對身體唔好，尤其以後要生仔就更加唔得。奶奶望住佢冇出聲，只係抽翻自己隻手，端起茶杯飲咗一啖茶，明顯係唔想接佢呢個話茬。黃梅亦唔尷尬，繼續講：阿嫂、大哥，我哋今日嚟係想同你哋商量件事。你睇你哋呢間老宅執得乾乾淨淨，個院又大，房間又多，離鎮上又近，辦婚禮都方便。我哋想可唔可以將呢間老宅借俾高女當婚房辦婚禮用？呢句一出，屋入邊瞬間靜晒。我當時就皺起眉頭，借老宅當婚房。呢間老宅係老爺後生嗰陣一磚一瓦自己起出嚟，係老爺奶奶住咗一世嘅家，係佢哋嘅根，
佢哋竟然仲想借去當分房。老爺面色亦沉咗落嚟，望住高海講：老兒，呢間老宅係我哋住咗一世嘅地方，我哋借俾高女當分房，我哋住邊？哥，你睇你問得。高海笑咗笑，你哋兩老反正高和喺城入邊有樓，你哋可以去城入邊同高和佢哋暫時住一段時間，就住半年。等高女間新房放未半年，甲醛散晒，佢哋就搬過去，到時就將間屋還俾你哋，你哋再返嚟住，咁咪得咯。半年，奶奶即刻開口：唔得，我哋喺城入邊住唔慣，上上落落唔方便，又冇一個識得嘅人，連個講嘢嘅人都冇。再講，我哋屋企呢啲嘢，仲有地入邊啲莊稼、雞鴨都離唔開人，我哋走咗邊個理？阿嫂，莊稼可以暫時唔種，雞鴨可以先託鄰居養幾日，幾大件事啊！黃梅即刻接話：城入面幾好啊，有升降機，有暖氣，比村入面舒服多。你咪當去城入面享半年福，陪下孫女幾好啊！我哋唔去。奶奶態度好堅決。呢間屋我哋唔借，我哋住咗一世嘅家，唔可以借俾人當分房。村入面嘅規矩，借屋俾人結婚，對屋主唔好，會沖咗我哋嘅運勢。其實奶奶講嘅規矩只係一方面，更重要係佢已經俾高海一家坑怕咗，唔敢再答應佢哋任何事。高海一聽婆婆拒絕，塊面即刻沉咗落嚟，拉到老長。頭先嗰陣客客氣氣嘅，勁都冇晒。阿嫂，咩規矩唔規矩，全部都係迷信嚟噶。嗰個係我親侄仔，又係你親侄仔，借你哋間屋結個婚，點會沖運勢？我睇你就係唔想幫我哋揾藉口。我唔係揾藉口，我係真係唔可以借。婆婆話呢間屋係我哋嘅根，我哋真係唔可以借出去。再講，高女有自己間屋，點解一定要用我哋間屋結婚？晾半年唔得，就先租間屋結婚唔得咩？租屋，阿嫂，你講得輕巧。黃梅即刻嗌咗起嚟：租屋結婚幾冇面，女家嗰邊會同意咩？村入面啲人點睇我哋？話我哋屋企連間結婚屋都冇，要租屋結婚，我哋真係屌唔起呢個人。你哋怕丟面，就唔怕我哋兩老冇地方住。公公呢時終於開口，語氣帶住怒氣：老二，我哋已經幫你哋夠多，20萬首期，8萬裝修錢，我哋一世人賺落嚟嘅養老錢都掏空晒。高和仲專登預支咗工錢嚟幫你哋，你哋仲想點？哥，我哋就係借間屋住半年，又唔係唔還。高海都嗌咗起嚟：你點解咁唔近人情？我哋係親兄弟，借間屋都唔肯。你眼入邊仲有冇我呢個細佬？我眼入邊有你呢個細佬，但你眼入邊有冇我呢個阿哥？公公嬲到成身發抖，你一次次嚟問我要錢，一次次逼我。你到底有冇諗過我嘅難處？有冇諗過我同你阿嫂下半世點過？我點會冇諗？等以後高女揾到錢，肯定會孝順你哋。高海仲喺度強詞奪理，唔就係借間屋住半年咩？你使唔使發咁大火？我話你知，呢間屋你今日借都要借，唔借都要借，唔係呢場婚我哋就唔結。到時女家問起，我哋就話係個仔嘅大伯大媽連間結婚屋都唔肯借，特登搞黃呢門親事，又係呢套說辭，又係攞面子同親情嚟綁架人。公公佢哋喺屋入邊又吵起嚟，越吵越兇。黃梅又開始坐喺地上喊，拍住大牆話自己命苦，遇到心狠嘅大伯大媽。呢次公公真係嬲咗，唔理佢哋點鬧，都咬死唔鬆口，話間屋絕對唔借。就咁足足鬧咗成個下晝，佢哋見公公態度堅決，
都冇晒辦法，最後嬲爆爆咁走咗。走嗰陣，黃梅仲企喺門口鬧鬧咧咧，話公公一家冷血無情，唔認親戚。佢哋走咗之後，公公嬲到坐喺椅上，半日都未回過神嚟，掩住心口話心口痛。婆婆即刻幫佢搵降壓藥食，先慢慢緩返。我同高和講，你睇住啦，佢哋肯定唔會就咁算，肯定仲會再嚟鬧。果然冇出我所料，接落嚟半個月，高海同黃梅日日都嚟屋企鬧，有時朝早天先啱啱光就嚟，有時夜晚差唔多瞓覺都仲嚟，一入門就又喊又鬧，搞到公婆根本冇法好好休息。唔單止咁，黃梅仲喺村入邊四圍講閒話，話公公一家有錢，只顧住自己享受，完全唔理親侄仔死活，連間屋都唔肯借，特登搞黃侄仔婚事，心狠手辣，冷血無情。村入面嗰啲長舌婦本身就中意講是非，被黃梅咁樣一挑撥，就個個都跟住紛紛議論起嚟，睇公公婆婆嘅眼神都變咗，背後對住佢哋指指點點。公公一世最重面，俾佢哋咁鬧咁講閒話，出門都抬唔起頭，日日留喺屋企愁眉苦臉，連飯都食唔落，人成個一下瘦咗一大圈。婆婆更加日日以淚洗面咁過日子，夜晚瞓唔住，頭髮都白咗一大片。高和睇住父母咁樣，心入邊難受得唔得，日日唉聲嘆氣。最後公公實在扛唔住，俾佢哋鬧到精神都快崩潰，只能鬆口答應將間屋借俾高女做婚房。嗰晚公公叫我哋過去講呢件事嗰陣，眼眶紅紅，聲音都啞晒，我實在冇辦法。公公嘆咗口氣話，佢哋日日嚟鬧，日日喺村入邊講閒話，我出門都抬唔起頭。再咁鬧落去，我同你媽遲早俾佢哋逼癲，唔就係借半年咩？就半年，等佢哋新屋朗好就搬出去，忍一忍就過去。8，我急咗。高和話，你點可以答應？佢哋係咩人你仲唔知咩？今次借咗屋，半年之後佢哋肯定唔會搬出去，到時你點算？再將間屋送俾佢哋？唔會嘅。公公搖咗搖頭，佢哋話咗就住半年，半年之後肯定搬出去，都係親兄弟，佢哋仲會呃我咩？爸，佢哋上次問我哋借20萬嗰陣，都冇話唔還，依家呢，還錢嗰件事提都冇提過。高和都急咗，你今次將間屋借俾佢哋，佢哋到時唔搬，你根本冇辦法，咁我可以點？公公把聲一下大咗，帶住一絲崩潰。我除咗答應，仲有別嘅辦法咩？睇住佢哋日日嚟鬧，將我同你媽逼死咩？我哋睇住公公呢個樣，都冇話可講。我哋知道佢已經被逼到絕路，除咗答應，冇別嘅選擇。我嘆咗一口氣話：爸，間屋你要借，我哋都攔唔住，但有一點。必須同二叔簽份協議，寫清楚間屋只借半年，由幾時到幾時，半年之後必須搬出去，簽上名字，再按埋手指模，唔係呢一間屋，絕對唔可以借。公公今次冇反駁，點咗點頭話得，簽協議，我叫佢哋簽。第二日，高海同黃梅嚟咗，聽到公公答應借屋，即刻笑到堅牙唔見眼，一口一個好哥哥，一口一個親阿嫂。公公同佢哋講要簽份借屋協議，寫清楚借半年，半年之後必須搬出去。高海當時就唔樂意，話哥都係親兄弟，借間屋啫，仲要簽協議，你係咪信唔過我？太傷感情啦，唔簽協議。呢間屋就唔借。公公今次態度好堅決，要就簽協議，唔係你哋就唔好諗住借屋。高海同黃梅對望一眼，冇辦法，只能答應簽協議。
我特登揾律師朋友問過，擬咗一份比較正式嘅借屋協議，寫清楚房屋地址、借用期限半年，由某某年某月某日到某某年某月某日，借用期間不得損壞屋內設施，到期必須即刻搬離，否則要承擔違約責任。高海睇咗睇份協議，雖然唔樂意，但為咗借到屋，最後都係簽名打手指模。黃梅亦作為共同借用人簽名打手指模。我當時攞住呢份簽好嘅協議，心入邊稍為鬆咗口氣，諗住有呢份協議，就算佢哋到時想耍賴，我哋都有憑證可以透過正式法律途徑將間屋攞返嚟。可惜我仲係太天真，低估咗高海呢一家人嘅無恥程度，亦低估咗佢哋耍無賴嘅本事有幾高。簽咗協議冇幾日，高海一家就帶住高女同張善搬入老宅，公婆搬到城入邊同我哋一齊住。公婆喺城入邊住得好唔習慣，每日都悶悶不樂，好少講嘢。公公每日朝早天未光就醒，坐喺露台度食煙，望住樓下，一句說話都唔講。婆婆每日都唉聲嘆氣，話想返村，想自己個家，想自己種嘅菜，養嘅雞鴨。我睇住佢哋兩老咁樣，心入邊都唔係滋味，只能日日陪佢哋講嘢，帶佢哋出去行下，散下心。同佢哋講就半年，好快就會過去。我哋好唔容易挨咗半年，去到協議約定嘅搬離日，我哋帶住公婆返村準備收屋，結果一去到老宅門口，我哋就傻晒眼，大門把鎖換咗，我哋根本打唔開。敲咗半日門，黃梅先過嚟開門，見到我哋，塊面一啲驚訝都冇，一副理所當然嘅樣。入咗屋，我哋發現屋入邊啲嘢都變晒，公婆原本用開嘅家具都被搬到院入邊雜物房，上面鋪滿灰塵。屋入邊換咗新家具，牆上貼滿晒高女同張善嘅結婚相，完全冇咗原本屋企個樣。公公睇住自己住咗一世嘅老家變成咁，塊面瞬間白晒，手都震。婆婆當場急咗，問黃梅：老二，屋企嗰個協議上寫得清清楚楚，今日就到期，你哋就該搬出去，點解仲將我哋啲家具搬出去？你哋想做咩？黃梅靠喺門框上邊，雙手抱胸，冷笑一聲話：搬出去，搬去邊？搬去你哋自己間新屋啊！婆婆話：協議上寫得清清楚楚，借半年，依家半年到咗，你哋該搬出去。阿嫂，嗰間新屋啱啱裝修好，甲醛味仲好犀利，點住啊？黃梅翻咗個白眼話：再講，張善啱啱查出有咗 BB， 孕婦點可以住啱裝修好嘅屋？萬一個細路有咩三長兩短，你哋負責咩？嗰係你哋嘅事。公公嬲到把聲都震。協議上寫得清清楚楚，半年到期就搬出去。你哋簽咗名，又打咗手指模，唔可以講嘢，唔算數。算數咩算數？高海由屋入邊慢慢行出嚟，手上仲攞住個茶杯，慢慢飲咗一啖。冷笑一聲話：哥，呢間屋本來就係我哋高家祖產，係我爹留低嘅。我作為高家個仔，本來就有一半產權。我住返自己間屋，仲要同你簽協議，仲要搬出去。你開咩玩笑？呢句話一出，我哋所有人都愣住晒。我當時個腦掹一聲，心入邊把火一下子就衝到頭頂。果然，我擔心嘅事都係發生咗。佢哋果然真係耍賴，唔單止唔搬出去，仲話呢間屋有佢一半產權。高海，你胡說八道啲咩？公公嬲到成身發抖，指住高海個鼻。呢間屋係我後生嗰陣一磚一瓦自己起出嚟，宅基地證上寫嘅係我個名，同祖產有咩關係？爹留低嗰間老屋，
一早分咗俾你，你自己一早賣咗，依家同我講呢啲，我唔理。高海耍起無賴，反正呢間屋係高家嘅，我就有份，我想住幾耐就住幾耐，你想叫我搬出去，門都冇。你，公公嬲到連話都講唔出，掩住心口一下就向後倒。高和趕緊一把扶住公公，嗌住爸，你點啊？婆婆嚇到塊面都白，撲過嚟合住不停叫公公個名。我睇住公公被氣成咁，睇住高海一家得戚洋洋嘅嘴臉，睇住婆婆恰到撕心裂肺，我攢緊拳頭，指甲都嵌入肉入面。嗰一刻，我心入邊只有一個念頭：呢家人唔可以再忍，再忍落去，公婆條命都要俾佢哋逼冇。公公當場就俾氣暈過去，我哋手忙腳亂，趕緊打120，將公公送到鎮上間醫院。醫生檢查之後話公公係高血壓急性發作，加上情緒激動，導致輕微腦梗，必須即刻住院治療。睇住公公靜靜瞓喺病床上插住氧氣喉，面色蒼白，昏迷不醒。婆婆趴喺病床邊嚇到撕心裂肺，高和企喺旁邊紅住眼，拳頭戒得實實，成身都喺度震。我抱住嚇到嚇不停嘅女，心入邊又心痛又嬲到震。痛嘅係公公咁大年紀受咁大罪，嬲嘅係高海一家簡直唔係人，為咗霸佔間屋，竟然將公公氣成咁樣。老爺喺醫院住咗半個月，先慢慢醒返，總算脫離危險。但係醫生話，老爺今次腦梗塞雖然唔算嚴重，但係以後一定要好好休養，絕對唔可以再受刺激，唔可以情緒激動，否則好容易再次發作，後果真係不堪設想。醫生講得好嚴重，叮囑我哋屋企人一定要日日留意血壓同情緒。千祈唔好再俾老人家受半點氣。呢半個月入邊，高海一家唔好話嚟醫院探下老爺，連個電話都冇打過。甚至黃梅仲喺村裏到處講閒話，話老爺係扮病，就係想逼佢哋搬出去。話老爺心狠，為咗一間屋，連親細佬都唔認，連親侄仔嘅婚事都要搞黃。我聽到呢啲話嗰陣，嬲到成身發震。當場就想翻村揾黃梅當面對質，同佢好好算清楚呢筆賬。但係高和拉住咗我，話老爺仲喺醫院，身邊離唔開人，依家唔可以鬧，等老爺出院之後再講。我只能硬生生將呢口氣吞落去。我知依家唔係鬧嘅時候，老爺嘅身體先最重要，其他賬可以慢慢算。但命得一條，真係半啲都賭唔起。老爺出院之後，我哋冇俾佢返村，直接接佢嚟城裏屋企好好休養。經過今次件事，老爺成個人都變咗。以前佢雖然話少，但精神好好，每日都笑呵呵。依家佢每日都躺喺床上，唔愛講嘢，亦唔愛食飯。成日一個人坐住發呆，喐唔喐就嘆氣，眼眶紅紅。奶奶更加日日以淚洗面，夜晚瞓唔着，頭髮白咗大半，人亦瘦咗10幾斤，睇落蒼老咗好多。高和望住父母變成咁，心裏難受到不得了。每日放工返嚟就坐喺老爺床邊陪佢講嘢。但老爺都只係咁應住，冇咩反應。有一晚，我半夜起身，發現客廳着住燈，我行過去一睇，高和一個人坐喺梳化上，低住頭，膊頭一下一下咁抽動，原來係偷偷喊。我識高和咁多年，佢係一個特別扛得住事嘅人，再苦再靈再大委屈，佢都從來冇喊過。就算以前做裝修嘅時候，由棚架上跌落嚟，跌斷咗肋骨，痛到成頭大汗，佢都冇流過一滴眼淚。依家佢居然一個人匿喺客廳偷偷喊，
我行過去，坐喺佢身邊，輕輕拍一拍佢背脊。佢抬起頭見到我，趕緊抹走面上眼淚，紅住眼同我講：淘淘，對唔住，令你跟住我哋屋企受委屈。我望住佢呢個樣，心裏酸酸咁，搖搖頭講咩傻話？我哋係夫妻，你爸媽亦係我爸媽，佢哋受委屈，我一樣難受，同我講咩對唔住？佢嘆咗口氣，低低頭，把聲沙啞咁講：我真係冇用，我爸媽俾人欺負成咁，我爸差啲連命都冇，我卻咩嘢都做唔到，我嘴笨，鬧唔過佢哋，打又唔可以打，只能眼白白睇住佢哋欺負我爸媽，我真係太冇用。唔係你冇用，我握住佢隻手，係佢哋太無恥，太唔講理，你只係太重視親情，太心軟，唔想同佢哋撕破面。親情，佢苦笑一聲，佢哋幾時有將我哋當親人？佢哋只係將我哋當提款機，當成可以隨便拿捏嘅軟柿子。我爸一世顧住兄弟情分，幫咗佢哋一世，最後換翻嚟嘅係咩？係俾佢哋激到腦梗入院，係俾佢哋霸佔間屋，掏空養老錢。佢抬起頭望住我，眼神入邊全部都係堅定。淘淘，我諗通咗，呢份親情我唔認啦。呢間屋仲有我哋俾佢哋嘅錢，我哋一定要攞翻嚟。佢哋欠我哋嘅，必須一分不少還返。我望住佢呢個樣，點點頭講：好，你諗通就好。你放心，有我喺，我一定幫你，幫爸媽將屬於我哋嘅嘢全部攞翻嚟。邊個欺負咗我哋爸媽，我絕對唔會俾佢哋好過。其實由老爺被擊到暈低入院嗰一刻開始，我已經開始準備。我知道對付高海一家呢種無賴，單靠講道理、靠親情係冇用，必須要有證據、有準備，硬碰到底，先可以將佢哋制服。我首先揾咗我嘅律師朋友，諮詢相關法律問題。律師同我講，借俾高海嘅錢雖然冇借條，但有銀行轉賬記錄，只要能夠證明呢筆錢係借款，就可以透過法院起訴追返。至於間屋有簽好嘅借屋協議，仲有宅基地證、房產證，上面全部都係老爺個名。高海一家霸佔房屋唔搬，屬於非法侵佔，可以直接起訴要求佢哋搬走。仲可以要求佢哋賠償佔用期間嘅租金損失。聽完律師嘅話，我心裏面就有底。接落嚟，我就開始收集證據。我先叫高和將所有轉賬記錄全部揾出嚟。老爺轉俾高海嘅20萬，高和轉俾老爺，老爺又轉俾高海嘅8萬，仲有之前老爺零零碎碎借俾高海嘅錢。加埋一共38萬，每一筆轉賬記錄我都截圖保存，打印出嚟，整理到清清楚楚。然後我又揾當初轉錢俾高海嗰間銀行，打印銀行流水明細，蓋咗銀行印，作為正式證據。至於間屋，我將宅基地證、房產證全部揾出嚟，複印咗好幾份。仲有當初簽嘅借屋協議原件，我好好收起，亦複印咗幾份。我仲特登返咗一趟村里，揾咗幾個同老爺奶奶關係好、為人正直嘅鄰居，同佢哋講高海一家所作所為，問佢哋可唔可以幫手作證，證明高海一家借咗老爺嘅錢，霸佔咗老爺間屋，仲將老爺激到入院。鄰居們全部都睇唔過眼高海一家嘅所作所為，紛紛答應願意幫手作證，仲幫我錄咗證言片段。我仲錄咗音，我打電話俾高海，喺電話入邊故意同佢提起借嘅38萬同埋借屋呢件事。佢喺電話入邊親口承認借咗錢，亦承認借咗屋，就係唔還唔搬。呢啲話我全部錄低，保存得好好。我將所有證據都整理到清清楚楚，分門別類放好，
裝入一個文件袋入邊，每一頁我都貼好標籤，生怕到時漏咗任何一樣。我做呢啲事嗰陣，高和全部睇喺眼裏，佢望住我望前望後，眼入邊全係感激，對我講：陶陶，多謝你，如果冇你，我真係唔知應該點算。我笑住同佢講：同我客氣咩？我哋係一家人，你嘅事就係我嘅事，爸媽嘅事就係我哋嘅事。我早就同你講過，邊個夠膽欺負我哋家人，我絕對唔會放過佢哋。證據全部收集好，我就等一個合適機會，同高海一家徹底算清呢筆賬。我本嚟諗住等老爺身體再好啲，就直接去法院起訴，同佢哋走法律程序。可我冇諗到，高海一家居然主動揾上門，而且仲係喺老爺62歲壽宴上，將我哋逼到絕路。亦正正係嗰場壽宴，令我徹底豁出去，轉身開戰，將佢哋欠我哋嘅連本帶利全部討返嚟。老爺62歲生日就快到，經過大半年休養，老爺身體好咗好多。雖然仍然唔可以太激動，但係已經可以正常食飯講嘢，每日亦可以落樓散下步。我哋諗住老爺舊年生日俾高海一家搞到冇過好，今年生日一定要安安靜靜，一家人好好過，等老人家開心下。我哋冇打算喺村裏辦，亦冇打算請咩親戚，就喺城裏飯店訂咗一間包廂，就我哋一家人，老爺奶奶，我同高和，仲有個女，5個人簡簡單單食餐飯，幫老爺過個生日。生日嗰日係週末，天氣好好。我哋買咗新衫俾老爺，訂咗一個佢最中意嘅水果蛋糕，一家人開開心心去咗飯店。包廂入面佈置得好溫馨，我哋幫老爺戴上生日帽，唱咗生日歌，老爺吹蠟燭，許咗願，面上露出久違笑容，睇落精神特別好。奶奶望住老爺開心嘅樣，亦笑咗，眼眶紅紅，拉住我隻手同我講：陶陶，多謝你，要唔係你，我哋呢個家都唔知會變成咩樣。我笑住拍一拍佢隻手講：媽，同我客氣咩？一家人開開心心，比咩都重要。我哋點咗一台老爺奶奶中意食嘅菜，正準備喐筷，包廂門突然俾人一腳踹開，我哋全部都嚇咗一跳，轉頭一睇，高海同黃梅帶住高女同張善，仲有姑姑高壽，後面仲跟住7、8個八竿子打唔絕嘅親戚，烏泱泱一大班人湧入包廂。老爺面上笑容瞬間消失晒，面色一下子白咗，隻手亦不自覺咁震起嚟。奶奶趕緊握住老爺隻手，一臉警惕咁望住佢哋。高和即刻企咗起身，擋喺老爺奶奶面前，望住高海，沉聲問：你哋嚟做咩？做咩？高海冷笑一聲，行到台邊，一手掃跌台上啲碟，哐當一聲，碟輸喺地上，碎到一地都係。高正，你過生日居然唔叫我哋呢啲自家人？你眼裏仲有冇細佬細妹？仲有冇高家宗族親情？高海指住老爺個鼻，大聲嗌住：我過生日只係想安安靜靜同屋企人過，唔想俾人打擾。老爺深吸一口氣，努力平復自己情緒，把聲有啲震：屋企人，我哋唔係你屋企人。黃梅即刻接話，尖住嗓嗌：你過生日唔叫自己親細佬、親細妹、親侄仔，你眼裏仲有冇我哋？我睇你就係俾呢個新抱灌咗迷魂湯，連自己親人都唔認。佢講住，對眼狠狠瞪住我，一副想食咗我嘅樣。我坐喺嗰度冇喐，亦冇出聲，只係冷冷望住佢哋。我知道佢哋今日嚟就係要鬧事。我都要睇下佢哋仲可以耍出咩花樣。哥，唔係我話你，你呢件事做得真係唔地道。
姑姑高壽亦開口望住老爺，一面唔認同。你過生日，點樣都應該叫埋我哋呢啲細佬細妹吧，都係一家人，點可以自己偷偷摸摸過生日？高壽係老爺親妹妹，一世都係牆頭草，邊邊勢力大就向邊邊倒。之前高海一家鬧得兇嗰陣，佢就跟住高海一齊喺村裏講老爺閒話。依家跟住高海一齊嚟，肯定又係嚟幫腔。老爺望住佢哋，嬲到成身發震，但諗起醫生話唔可以情緒激動，只能努力壓住火氣講：我只係想安安靜靜過個生日，唔想折騰你哋。既然嚟咗，就坐低食餐飯。要係嚟鬧事，就請你哋出去食飯。我哋可冇心情食你嘅飯。高海冷笑一聲，向椅上一坐，望住老爺講：哥，我哋今日嚟，除咗俾你祝壽，仲有兩件事要同你講清楚。今日你必須俾我哋一個答覆。咩事？老爺沉聲問。第一件事，高海望住老爺講：高女個媳婦張倩懷孕，懷住嘅係我哋高家嘅孫仔，差唔多就要生細路養細路，全部都要花錢。你做大爺爺嘅，總要俾個細路攞啲見面禮吧？唔多，10萬蚊俾個細路當奶粉錢，以後細路大個咗，肯定會孝敬你。呢句話一出，我哋全部都愣住。10萬蚊，佢哋欠我哋38萬，一分錢都未還，霸佔住我哋間屋唔搬，依家居然仲有面嚟要10萬蚊見面禮，簡直係無恥到極點。老爺嬲到塊面都白晒，仲未等佢開口，高海又繼續講：第二件事，村裏間老屋本來就係高家祖產，我作為高家個仔，本來就有一半產權。依家高女生咗個仔，係高家嘅根，呢間屋就應該留俾高家嘅根。高海望住老爺，一字一句咁講：你必須直接將老屋過戶俾高女，唔係我哋高家嘅根就冇地方住。呢句話一出，成個包廂瞬間好似炸開咁，所有人都倒吸一口涼氣，場面一下子亂晒。我當時坐喺嗰度都俾佢氣笑，我見過無恥嘅，真係未見過咁無恥嘅。借咗錢唔還，霸住間屋唔搬，依家居然仲要老爺直接將間屋過戶俾高女。佢哋塊面呢？佢哋仲知唔知羞恥兩個字點寫？係咪早就俾狗食咗？高海，你發夢！老爺終於忍唔住，一拍抬企咗起身，嬲到成身發震。我借俾你嘅38萬，你一分錢都未還，霸住我間屋唔搬，依家居然仲敢嚟問我要錢要屋，你係咪癲咗？癲？我睇係你癲。高海亦企咗起身，指住老爺個鼻嗌：高靜，我話你知，高女係高家唯一嘅孫仔，高家家產就應該留俾高家孫仔。你個仔高和生嘅係個女仔，早晚都係人哋屋企嘅人，你留住家產俾邊個？唔俾高女？唔通你想帶入棺材咩？你喺度胡說八道啲咩？高彤一下子衝咗上去，擋喺老爺面前，瞪住高海：我個女點樣？我個女一樣係高家人，輪唔到你喺度講三講四。你欠我哋嘅錢，快啲還翻嚟，霸住我哋間屋就快啲搬出去。唔係我哋即刻去法院告你，告我，你去啊！黃梅一下子衝上嚟，推咗高和一把，高和冇防備，差啲跌低。你個小兔崽子仲敢威脅我哋係你長輩，你敢同我哋講嘢？我睇你就係娶咗老婆，忘咗本，俾呢個女人灌咗迷魂湯，連自己親叔叔都唔認。佢一邊鬧高和，一邊狠狠等住我，將矛頭亦指向我。仲有你趙濤。黃梅指住我，尖住省嗌：你一個外人，我哋高家嘅事輪到你喺度插嘴咩？
要唔係你喺背後挑撥，我哋兩兄弟會鬧成咁啊？全部都係你呢個搞家精，將我哋高家搞到雞犬不寧。佢哋一班人圍住老爺奶奶同高和，拍台嘅拍台，指住被鬧嘅指住被鬧，口水花穿到老爺奶奶一臉。老爺奶奶嬲到成身發震，嘴唇都紫晒，氣到胸口一上一落，一句說都講唔出。高和俾佢哋圍住推來推去，佢嘴笨，根本鬧唔贏佢哋，塊面逼到通紅，眼入面全係血絲。我個女俾呢個場面嚇到縮喺我懷入面，緊緊攬住我條頸，哇哇大喊。望住眼前呢一切，望住老爺奶奶俾人欺負到抬唔起頭，望住老公俾人推嚟推去，望住個女嚇到哇哇喊。我心裏嗰條弦終於斷咗，我所有隱忍，所有克制，所有理智，喺呢一刻全部消失得乾乾淨淨。我輕輕拍一拍個女背脊，將佢交俾身邊嘅奶奶，然後企起身，行到高和身邊，緊緊攢住佢隻手，佢隻手冰凍，震得好犀利。我側過頭，湊到佢耳邊，壓住聲，用只有我哋兩個聽到嘅聲音問佢：老公，我可唔可以撒潑？佢轉過頭望住我，眼睛通紅，入邊全係委屈，全係憤怒，全係壓咗太耐嘅情緒。佢望住我，咬住牙，一字一句由牙縫擠出兩個字：快啲！嗰一刻我就知道呢場仗應該開打。我轉身關上包廂門，反鎖，然後我攞起台上仲未開巡嘅白酒，狠狠向地上一砸，哐當一聲巨響，酒樽碎到一地都係，白酒遇到周圍都係，成個喧鬧嘅包廂瞬間安靜晒，所有人都愣住，齊擦擦望向我。我拍一拍手，望住佢哋，嘴角勾起一抹冷笑。既然好好講說話，你哋唔聽，非要逼我撒潑，咁好，今日我就撒潑俾你哋睇。我都要睇下，係你哋面皮厚，定係我把口犀利？係你哋無賴耍得好，定係我夠豁出去？今日呢筆欠咗2年嘅賬，我哋就好好一筆一筆算清楚。成個包廂鴉雀無聲，靜到連呼吸聲都聽得見，所有人目光都集中喺我身上。高海同黃梅亦俾我頭先個舉動嚇咗一跳，愣咗半日先反應過嚟。黃梅即刻指住我，尖住省嗌：趙濤，你想做咩？你係咪癲咗？我癲，我冷笑一聲，向前行咗2步，企喺黃梅面前，居高臨下望住佢。我睇係你哋癲咗，欠咗人錢唔還，霸住人哋間屋唔搬，依家仲跑到人哋生日宴鬧事，指住人哋被鬧。你哋係咪覺得我哋一家都係軟柿子，可以任由你哋搓圓撳扁？我把聲又大又亮，喺包廂入邊回蕩，直接蓋過黃梅尖省。我由細喺街市邊長大，每日同形形色色嘅人打交道，叫賣鬧交講道理，咩場面未見過？黃梅呢啲尖聲喺我面前根本唔夠睇。黃梅俾我懟到一愣，隨即反應過嚟，叉住腰就嗌：我哋欠咩錢？嗰啲係我大伯自願俾我哋，係佢心甘情願幫親侄仔，又唔係我哋逼佢。間屋係高家祖產，本來就有我哋一份，我哋住自己屋，點算霸佔？自願俾。我笑咗，笑得更加大聲。黃梅，你呢句說話講出口，你自己信咩？2年前我老爺60大壽，你哋跑到壽宴上又哭又鬧，又跪低又威脅，逼住我老爺攞20萬養老錢出嚟俾高女交首期，有冇呢件事？我盯住黃梅對眼。佢眼神瞬間慌咗，閃閃縮縮唔敢望我。半年之後，你哋又跑到屋企，又哭又鬧，
逼住我老爺攞8萬裝修錢。我老爺冇錢，我老公預支3個月人工先湊夠呢8萬俾你哋，有冇呢件事啊？我向前又湊咗一步，聲音更加大。又過咗3個月，你哋要借屋結婚，日日跑到屋企鬧，喺村裏到處講閒話，逼到我老爺奶奶連門都唔敢出，只能答應將間屋借俾你哋，有冇呢件事？你胡說八道！黃梅把聲都震，氣勢一下子矮咗半截，明顯係心虛。我胡說八道！我冷笑一聲，轉身由袋入邊攞出嗰個厚厚文件袋，向台上一摔，啪一聲，成個包廂都聽得清清楚楚。你哋話我胡說八道，好，今日我就俾你哋睇下咩叫證據。我打開文件袋，將入邊嘅轉賬記錄、銀行流水、借屋協議、宅基地證、複印件全部倒喺台上，攤開俾在場所有人睇。你哋自己睇，呢份係我老爺轉俾高海20萬嘅銀行流水，蓋咗銀行公章。呢份係我老公轉俾我老爺，我老爺又轉俾高海8萬嘅轉賬記錄，仲有之前零零碎碎嘅轉賬，加埋一共38萬，每一筆都清清楚楚、明明白白。我指住台上流水，望住在場嗰啲親戚，大聲講：各位叔伯姑嬸，你哋都睇清楚，呢38萬係我老爺奶奶一世慳食慳住儲落嘅養老錢，係我老公冇日冇夜做嘢爬高爬低爭翻嚟嘅血汗錢，就咁樣俾佢哋一家連哄大丫大威脅全部攞走。跟住嚟嗰啲親戚全部都湊過嚟睇台上流水，睇完之後紛紛交頭接耳，望住高海一家嘅眼神都變晒。我又攞起嗰份借屋協議，舉起俾所有人睇，你哋再睇，呢份係佢哋當初借屋嗰陣親手簽嘅借屋協議，按咗手印，白紙黑字寫住只借半年，半年之後必須搬出去。依家呢，佢哋住咗2年，唔單止唔搬，仲話間屋係佢哋嘅，要我老爺將間屋過戶俾高女。大家講下，天底下有咁唔講理嘅事咩？有咁無恥嘅人咩？仲有，我攞出手機點開錄音，入面傳出高海把聲，親口承認借咗38萬，霸佔咗間屋，唔還唔搬嘅事。錄音播完，成個包廂鴉雀無聲，剛才仲喺度幫腔嘅人全都閉上嘴。高海塊面一陣紅一陣白，企喺嗰度手足無措，一句說話都講唔出。黃梅更加面都白晒，嘴唇震住，半日擠唔出一句話。我望住佢哋呢個樣，心裏火氣一啲都冇消，反而燒得更旺。我轉過身望住高海，一字一句問：高海，我問你，呢啲證據係咪真？你係咪借咗我老爺38萬？係咪霸佔咗我老爺間屋？你講。高海俾我問到頭都抬唔起，半日先憋出一句：我嗰啲係同我哥借，關你咩事？你一個外人管得住我哋高家家事咩？外人。我笑咗，笑得特別冷。高海，你同我聽清楚，我係高和老婆，係高正同劉英嘅新抱，係呢個家明媒正娶嘅女主人。我爸媽嘅錢係我哋屋企共同財產，我爸媽間屋係我哋屋企嘅屋，佢哋受咗欺負，我就管得着。你算係咩嘢？亦配喺度同我講我係外人？你口口聲聲話高家家事，咁我問下你，你將我老爺，你嘅親哥哥激到高血壓發作，腦梗入院，差啲冇咗命嗰陣，你點解唔講呢啲係高家家事？你將我奶奶推喺地上閃傷條腰，瞓咗半個月嗰陣，你點解唔講呢啲係高家家事？你帶住人跑到我老爺生日宴又閘又鬧，指住佢哋被鬧嗰陣，
你點解唔講呢啲係高家家事？我把聲一句比一句高，一句比一句狠。高海連連後退，一句話都反駁唔到，只能夠眼神飄嚟飄去。依家知道講呢啲係高家家事，遲啦。我指住佢個鼻，厲聲講：你哋一家食我老爺嘅，飲我老爺嘅，攞我老爺嘅，最後仲要反過嚟咬我老爺一口，將佢往死裏逼。你哋呢啲叫咩？呢啲叫白眼狼，叫恩將仇報，連畜生都不如。你鬧邊個畜生？高磊一下子衝咗上嚟，指住我個鼻，瞪大眼，一副想打我嘅樣。高彤即刻擋喺我面前，一手推開高磊，等住佢，咬住牙講：你夠膽喐我老婆一下試下？點啊？想打交？我推開高和向前行一步，望住高磊，一啲都唔驚。高磊，你今年35歲，唔係3歲細路，你娶老婆、買樓、裝修、禮金，全部靠啃你大伯，啃完老嘅，啃細嘅。你塊面呢？你一個大男人，四肢健全，有手有腳，唔去好好揾錢養家，日日靠坑大伯一家過日子，你唔覺得丟架咩？仲有你張善，我望向一直企喺後面冇出聲扮無辜嘅張善，你唔好以為你唔出聲就冇你份，每次都係你喺背後煽風點火，叫你老爺奶奶嚟問我哋要錢要屋，自己就坐享其成。你依家都係做人阿媽嘅人，唔怕俾你肚入邊個細路積少少得咩？第時係咪都教個細路好似你哋咁做白眼狼、坑蒙拐騙？張善俾我講到塊面一下子紅晒，低住頭唔敢望我，向高磊身後縮咗縮。我又望向企喺旁邊一直冇出聲嘅姑姑高壽，冷笑一聲：姑姑，你亦唔好企喺度睇熱鬧。當初高海佢哋喺村裏講我老爺閒話嗰陣，你冇少跟住煽風點火吧？今日跟住佢哋一齊嚟鬧事，你都係嚟幫腔嘅。我勸你諗清楚，唔好跟住佢哋一齊趟呢灘渾水，最後搞到裏外不是人，連自己面子都丟晒。到時全村人都會知你係點樣跟住外人欺負自己親阿哥。高壽俾我講到塊面一陣紅一陣白，企喺嗰度手足無措，連頭都抬唔起。我將佢哋一個一個全部對完，最後又望向高海同黃梅，聲音更加冷。我話你哋知，今日呢件事必須有個了斷。我伸出一隻手指，一字一句咁講：第一，欠我哋嘅38萬，一分不少還返俾我哋；第二，3日之內由我哋間老屋搬出去，將間屋完完整整還返俾我哋；第三，向我老爺奶奶，仲有我老公道歉。冇可能！黃梅終於反應過嚟，尖住耍嗌：錢我哋唔會還，屋我哋亦唔會搬，嗰啲本來就係我哋應得嘅。你想我哋道歉，門都冇，唔還唔搬唔道歉。我笑咗，笑得特別冷，得，冇問題。我呢度證據齊晒，雖然冇借條，但係轉賬記錄、錄音、證人、證言全部都有。你哋唔還錢唔搬屋，我聽日就去法院起訴你哋，告你哋詐騙，告你哋非法侵佔他人財產。到時法院傳票寄到你哋手上，開庭審理，你哋必輸無疑。唔單止要還錢，要搬屋，仲要俾利息，俾訴訟費，俾律師費。到時你哋欠錢唔還，俾法院列為失信被執行人，成為老賴。高鐵坐唔到，飛機坐唔到，貸款借唔到，銀行信用全部花晒。你個仔高磊搵工，你個孫以後升學、當兵、考公務員都會受影響。我盯住黃梅對眼，一字一句將呢啲後果清清楚楚話俾佢聽。黃梅塊面瞬間白晒，一啲血色都冇。佢最緊張嘅就係佢個寶貝仔同未出世嘅孫，一聽到會影響佢哋，
即刻就慌晒。高海亦慌咗，企喺嗰度成身震，眼神入面全部都係恐懼。佢本來就係欺善怕惡嗰種人，見我哋老實就拼命欺負，依家見到我哋真係要告佢，要令佢變老賴，佢瞬間就慫咗。我望住佢哋呢個樣，心裏冇一絲一毫同情，呢一切都係佢哋咎由自取。2年時間，我哋一次次退讓，一次次請客，一次次俾佢哋機會，可佢哋呢？一次次得寸進尺，一次次變本加厲，一次次將我哋往絕路上逼。依家知道驚，知道後果嚴重，遲啦。包廂入邊氣氛僵到極點。高海同黃梅企喺嗰度，面色慘白，成身發震，一句話都講唔出。佢哋冇諗到，我居然準備得咁充分，證據咁齊全，仲直接將起訴嘅說話講到咁死，一啲餘地都唔留，擺明唔再俾佢哋混過去。跟住佢哋嚟嗰啲親戚睇完台上證據，聽完錄音，都知道咗件事來龍去脈，紛紛開始交頭接耳，對住高海一家指指點點。呢啲親戚本來都係同高家沾少少親，八竿子打唔住嘅人，俾高海叫嚟撐場面，諗住過嚟食餐好嘅，順便湊下熱鬧。佢哋本來以為係老爺一家唔幫襯細佬，唔講親情，依家先知道原來係高海一家咁過分，欠錢唔還，霸佔房屋，仲將親阿哥激到入院，簡直係無理取鬧，無恥至極。邊個都唔想沾上呢種唔講理嘅無賴，免得惹到一身麻煩，日後喺村裏都俾人笑話。一個年紀大啲嘅阿伯率先開口：高海，唔係我話你呢件事做得實在太唔地道。你大哥幫咗你咁多，攞咗咁多錢俾你，仲將間屋借俾你結婚，你點可以咁對佢？親兄弟都唔可以咁做。另一個大媽亦跟住開口：就係啦，欠債還錢，天經地義。借咗人哋間屋，到期就應該搬出去，邊有霸佔住唔還嘅道理？仲跑到人哋生日宴上鬧事，指住人哋鬧，真係太過分啦！人哋兩老嘅養老錢都俾你掏空，你仲唔知足，仲要人哋間屋？你呢啲真係太貪得無厭。親戚們，你一言我一語，都開始指責高海一家，冇一個人再幫佢哋講說話。高海同黃梅俾親戚們指責到頭都抬唔起，塊面一陣紅一陣白，恨不得即刻揾條地勒鑽入去，連頭都唔敢再抬起。呢個時候，牆頭草高秀一見局勢唔對，立刻就倒戈。佢趕緊向前行咗2步，企到老爺奶奶身邊，拉住奶奶隻手，一面愧疚咁講：嫂子，對唔住。係我唔啱，我俾高海呃咗，佢同我講係大哥唔幫佢，唔肯借錢俾佢，唔肯借屋俾佢，我先跟住佢一齊嚟。我要係知道事情係咁，我絕對唔會嚟。佢講完，轉頭瞪住高海，一臉氣憤，指住高海就鬧：高海，你太唔係嘢！大哥幫咗你一世，你居然咁對大哥！你良心係咪俾狗食咗？我點會有你呢個細佬？我都替你屌㗎！我望住高秀呢副樣，心裏邊冷笑一聲，果然係牆頭草，邊邊風大就向邊邊倒。頭先仲跟住高海一齊指責老爺，依家一見局勢唔對，立刻就反水，將自己責得乾乾淨淨。不過咁亦好，佢呢一下反水，高海一家就徹底變成孤家寡人。高海望住高秀，對眼都紅晒，咬住牙講：姐，你點可以咁講？頭先唔係你同我講，大哥太偏心，唔肯幫我哋咩？我幾時講過？你唔好血口噴人。高秀即刻嗌起嚟：我根本唔知呢啲事，全部都係你呃我，你自己做咗虧心事。
仲想拉住我一齊落水。我話你知，門都冇。以後你唔好再叫我姐，我冇你呢個細佬。高壽為咗撇清自己，說話講得特別絕，一啲情面都唔留，生怕自己都被拖落水。高海俾高壽咁樣一懟，嬲到成身震，一句話都講唔出。佢估唔到自己叫嚟幫手嘅親家姐，居然喺呢個時候反咬佢一口。黃梅一見呢個情況，徹底慌晒，又坐喺地上拍住大鑿喊，喊自己命苦，喊老公冇本事，喊我哋欺負人，你哋全部都欺負我哋唔活啦，我哋屋企都快散，你哋仲逼我哋還錢，逼我哋搬屋，你哋就係想逼死我哋，我今日就死喺呢度。佢又開始一哭二鬧三上吊嗰套老把戲。要係放喺以前，老爺肯定會心軟，肯定會妥協。但係依家，老爺望住佢呢個樣，面上半點表情都冇，眼神入邊全係冰冷同失望，再冇半分憐憫。佢已經被傷透咗心，再都唔會對佢哋心軟。我望住坐喺地上喊嘅黃梅，冷笑一聲講：黃梅，你唔好喺度同我嚟呢套，一恰二鬧三上吊，對我冇用。你今日就算真係死喺度，欠我哋嘅錢都必須還，霸住我哋間屋都必須搬。你要係真係唔想活，亦唔好死喺呢個包廂入邊，污糟咗我哋地方。你出去隨便揾個地方，想點死就點死，同我哋一啲關係都冇。但係你死咗，欠我哋嘅錢一樣要你個仔高女還，父債子還，天經地義，邊個都走唔甩。我呢句一出，黃梅哭聲瞬間停晒。佢本來就係扮嘅，想靠哭鬧令我哋心軟妥協，結果冇諗到我根本唔食佢呢一套，說話講到咁絕，一啲情面都唔留。佢要係再喊落去，亦冇咩意思，只會更加俾人睇穿。佢由地上爬起身，抹一抹面上眼淚，望住我，眼神入面全係怨毒，但係又帶住一絲害怕。趙濤，你唔好太過分，就算我哋欠咗你哋錢，佔咗你哋間屋，我哋都係一家人，你非要將事情做得咁絕咩？非要鬧到法院去，令我哋一家全部身敗名裂咩？過分！我笑咗，我哋將養老錢都俾咗你哋，將間屋借咗俾你哋，你哋將我老爺激到腦梗入院，爭啲冇咗命，將我哋一家欺負咗2年，你哋點解唔話自己過分？依家我只係要返屬於我哋自己嘅嘢，你就話我過分，係你哋先將事情做絕，唔係我。我俾過你哋機會，呢2年我一次次勸我老爺，勸我老公，俾時間你哋自己醒悟，自己還錢，自己搬屋。可你哋呢，一次次得寸進尺，變本加厲，將我哋忍讓當成你哋唔要面嘅本錢。依家你哋將我哋逼到絕路，反過嚟同我講唔好將事情做絕，遲啦。我呢番話着地有聲，成個包廂鴉雀無聲，冇一個人出聲，連空氣都好似凝住。高和企喺我身邊，緊緊握住我隻手，望住我，眼入面全係堅定同支持。佢對住高海沉聲講：我老婆講嘅就係我想講嘅。今日一係還錢搬屋道歉，一係我哋就法院見，冇第3條路可以揀，亦冇得再講情面。老爺亦企咗起身，行到我哋身邊，望住高海，眼神入邊全係失望同冰冷，把聲沙啞咁講：老二，我幫咗你一世，由細到大，有咩好嘢都先俾你。你闖咗禍，我幫你執手尾。你冇錢，我攞錢俾你。我呢個做阿哥嘅對得住你，可你呢？你係點樣對我？你掏空我嘅養老錢，霸佔我間屋，將我激到入院，差啲冇咗條命。我呢一世最後悔嘅事，
就係太縱容你，太顧住呢份兄弟情分。老爺頓咗頓，深吸一口氣，一字一句咁講：由今日開始，我高正同你高海斷絕兄弟關係。由今以後，我哋各行各路，老死不相往來。你欠我嘅錢必須還，我間屋必須還，唔係我哋法庭上見。呢句話一出，高海塊面瞬間灰晒。佢呢一世靠住哥哥活咗一世，依家哥哥同佢斷絕兄弟關係，再都唔會幫佢，佢最後嘅靠山冇咗。佢望住老爺，嘴唇震咗半日，似乎想講咩，但最後咩都講唔出，雙腳一軟，爭啲坐喺地上。黃梅亦徹底慌晒，企喺嗰度全身發震，再冇剛才嘅囂張氣焰。佢哋終於知道，今次真係將我哋逼急，亦將自己後路徹底斷晒。壽宴上呢場鬧劇，最後以高海一家徹底認慫落幕。佢哋見我哋態度堅決，證據齊全，又俾所有親戚指責，眾叛親離，知道再鬧落去都冇意思，反而會將事情鬧得更大，真係鬧到法院，佢哋只會更慘。高海最後都係低咗頭，紅住面同老爺講對唔住，話自己錯咗，唔應該咁對哥哥。黃梅亦低住頭向老爺奶奶道歉，把聲細到好似蚊叫，聽落勉強到不得了。但講到還錢同搬屋呢件事，佢哋仍然開始耍賴，話手上依家冇錢，一下子攞唔出38萬，間屋亦冇辦法即刻搬出去。高女嘅老婆懷孕，唔方便搬屋。我一早就估到佢哋會嚟呢一套，亦冇指望佢哋可以一下子將錢全部還晒，即刻由間屋搬出嚟。我同佢哋講，錢可以分期還，但係必須簽一份還款協議，寫清楚總共欠38萬，分2年還清，每個月必須還幾多，逾期唔還就直接起訴。間屋必須喺1個月之內搬出去，逾期唔搬，我就直接報警，搵法院強制執行，仲要佢哋賠償呢2年佔用間屋嘅租金，按照村里租屋價，1個月800，2年一共19200，一分唔少賠返俾我哋。佢哋冇辦法，只能全部答應。我當場就擬咗還款協議同搬屋協議，寫到清清楚楚、明明白白，叫高海、黃梅、高女3個人全部簽名按手印。跟住嚟嗰啲親戚，仲有飯店經理，都作為見證人喺協議上簽咗名。我仲特登用手機影低每一頁協議，將原件收好，複印件分開放，免得佢哋日後又話冇呢回事。簽完協議，高海一家灰溜溜咁帶住人走，連頭都唔敢回。佢哋走咗之後，包廂入邊終於安靜落嚟，地上嘅碎玻璃俾服務員清理乾淨，摔爛嘅碟我哋亦照價賠償。台上啲餸早就凍晒，蛋糕亦俾人撞到歪歪斜斜，好好一場生日宴被搞成呢個樣。但老爺奶奶面上卻露出久違嘅輕鬆。奶奶拉住我隻手，眼淚跌咗落嚟，但今次係開心嘅眼淚，係解脫嘅眼淚。陶陶，多謝你，要唔係有你，我哋兩老呢一世都要俾佢哋欺負死，永遠都抬唔起頭做人。老爺亦望住我，眼眶紅紅，對住我點咗點頭，講咗一句：陶陶，辛苦你，係爸以前太糊塗。總諗住親情，總諗住忍讓，最後差啲連呢個家都毀咗。我笑住拍一拍奶奶隻手講：爸媽，同我客氣咩？我哋係一家人，你哋受咗委屈，我肯定唔可以眼白白睇住唔理。依家好啦，事情都解決咗，以後我哋一家人安安穩穩過日子，再都唔會有人嚟欺負我哋。高和抱住我，下巴抵喺我頭頂，把聲沙啞咁講：陶陶，多謝你，娶到你係我呢一世最大嘅福氣。
個女亦跑咗過嚟，抱住我條腿，仰起小面講：媽媽，你好犀利！望住一家人開開心心嘅樣，我心裏亦暖暖地。頭先所有戾氣、所有憤怒都慢慢散晒，只剩低滿滿嘅安穩同幸福。我知道今日呢場灑潑席啦。雖然好好一場生日宴被搞亂，但我哋贏返公道，要返屬於我哋嘅嘢，亦令欺負我哋嘅人付出代價。嗰晚我哋重新揾咗間飯店，一家人安安靜靜幫老爺補過生日。老爺吹蠟燭嗰陣笑得特別開心，眼入邊嘅陰霾終於散開。由嗰日開始，我就攞住簽好嘅協議，日日盯實高海一家。我同佢哋講，我每日都會去老屋嗰邊睇下佢哋有冇收拾嘢，準備搬屋。我仲同村里鄰居打咗招呼，要係佢哋有咩動靜，立即打電話俾我。高海一家俾我盯到實一實，一點歪心思都唔敢有。1個月期限未到，佢哋就灰溜溜由老屋搬出去，搬返去佢哋自己間新屋。佢哋搬走嗰日，我即刻帶住老爺奶奶返村里老屋。一入院，我就嬲到火都嚟。院入面亂七八糟，到處都係垃圾，雜草生到半個人咁高。屋入面更加離譜，牆皮被刮花，地板被砸出坑，家私亦被整壞唔少。廚房抽油煙機用到全係油污，壞到根本冇法再用。我拎住手機，逐個角落影低，連牆角裂痕同家私損壞位置都冇放過，準備一旦佢哋賴賬就直接作證。老爺奶奶望住自己住咗一世嘅家被糟蹋成咁，心痛到不得了，眼眶都紅晒。我當時就打電話俾高海，叫佢過嚟將間屋恢復原狀，唔係就按照協議賠償我哋損失，仲要去法院告佢。高海冇辦法，只能帶住人過嚟，將間屋裏裏外外打掃乾淨。整壞嘅嘢全部換成新，牆身重新擦過，地板亦修好，折騰咗足足1個星期，先將間屋恢復返原本樣。我檢查完確認冇問題，先准佢哋走，然後即刻揾人將大門鎖全部換晒。呢間屋終於完完整整返到我哋手上。至於錢，高海一家按照還款協議，每個月15號都會準時將錢打到老爺銀行卡，1分都唔敢少。每次錢一到賬，我都即刻截圖存檔，日期金額全部記低，唔俾佢哋有半點耍賴空間。佢哋都驚我哋真係去法院告佢哋，驚自己變成老賴，影響個仔同個孫前途。經過呢件事，高海一家喺村裏徹底抬唔起頭。村里人都知道佢哋所作所為，知道佢哋掏空哥哥嘅養老錢，霸佔哥哥間屋，將哥哥激到腦梗入院，個個都指責佢哋，睇佢哋唔起。以前同佢哋關係好嘅人，依家都唔同佢哋來往。行喺村里，大家都對住佢哋指指點點，背後講閒話。黃梅以前最中意喺村里大槐樹下同一班老太太拉家常講是非，依家佢根本唔敢去，一去人哋就散開，冇人願意同佢講嘢。高海以前最中意去村裏小賣部打牌，依家亦冇人願意同佢玩，個個都怕俾佢賴上。佢哋一家徹底變成村里嘅孤家寡人，而高壽經過呢件事，亦冇面再嚟我哋家。佢本來諗住兩邊都唔得罪，結果最後兩邊都冇落得好。高海恨佢反水，唔同佢來往。我哋亦知道咗佢係咩人，再都唔會同佢交心。偶爾佢嚟我哋家，想睇下老爺奶奶，奶奶亦只係客客氣氣招呼佢，再唔會好似以前咁同佢掏心掏肺講說話。經過呢件事，老爺奶奶亦徹底醒悟，佢哋終於明白，唔係所有親情
都值得你掏心掏肺去付出。唔係所有忍讓都可以換嚟對方感恩同珍惜。對貪得無厭嘅人嚟講，你嘅心軟就係佢哋傷害你嘅武器，你嘅退讓就係佢哋得寸進尺嘅本錢。佢哋再都唔會好似以前咁一味忍讓，一味心軟。後來高海同黃梅又嚟搵個老爺幾次，想同老爺修復關係，喊住話自己知道錯，想叫老爺原諒佢哋，仲想同老爺借錢，話手上冇錢，個細路就快出世，要花好多錢。老爺直接將佢哋趕出去，仲將門鎖上，連門都冇俾佢哋入。老爺同佢哋講：我哋已經斷絕兄弟關係，你哋嘅事同我一點關係都冇，以後唔好再嚟搵我。我呢度唔係慈善堂，唔會再俾你哋一分錢。黃梅又想坐喺門口喊，老爺直接講：你再喊我就報警告你滋擾民居。黃梅冇辦法，只能灰溜溜走。望住老爺硬氣嘅樣，我同高和都特別欣慰。老人家終於諗通，終於學識拒絕，學識保護自己，再都唔會俾人拿捏。佢哋有時提起以前，都會嘆自己太糊塗，但更多時候係慶幸終於醒得及。時間過得好快，轉眼就過咗1年。呢1年入邊，我哋日子過得安安穩穩、平平淡淡，再都冇嗰啲糟心事，再都冇極品親戚嚟打擾我哋生活。高海一家每個月都準時還錢，從來唔逾期，38萬已經還咗差唔多一半。聽講張善生咗個仔，但佢哋都唔敢再嚟我哋家炫耀，更加唔敢再嚟問我哋要乜嘢見面禮，連個細路滿月酒都冇敢請我哋。佢哋喺村里仍然抬唔起頭，日子過得好低調，再都唔敢好似以前咁囂張跋扈，到處惹事。老爺身體越嚟越好，每朝都去村裏廣場同老伙計打下太極，散下步，下晝就喺院入邊種下菜，養下花，餵下雞鴨，日子過得清閒又自在。奶奶亦每日都開開心心，同村裏老太太一齊跳廣場舞，做下針線活，偶爾仲同我哋一齊入城裏行下街，買下衫，成個人都後生咗唔少。佢哋再都唔使睇人面色過日子，再都唔使怕俾人講閒話，再都唔使俾親戚拿捏，日子過得舒心又自在。高和嘅事業亦越嚟越順，佢手藝好，人又老實，做嘢認真負責，揾佢裝修嘅人越嚟越多。老闆老周特別器重佢，將好多大工程都交俾佢做，佢收入亦越嚟越高。我哋屋企日子亦越過越好。我哋將之前2房細單位賣咗，換咗一間大3房，亦留咗老爺奶奶間房，想佢哋隨時都可以嚟城裏住。個女亦讀咗小學1年級，成績好好，活潑開朗，特別懂事。每日放學返嚟都會打電話俾爺爺奶奶，講學校入邊啲趣事，氹到兩老開開心心。每個週末，我哋都會揸車返村，陪老爺奶奶住2日。我陪奶奶行下街，傾下偈；高和陪老爺種下菜，飲下茶。個女喺院入邊跑嚟跑去，逗下雞鴨，摘下花，一家人有講有笑，日子過得特別幸福。有一次，我哋坐喺院入邊葡萄架下乘涼飲茶，老爺望住院裏跑嚟跑去嘅孫女，望住我哋講講笑笑嘅樣，嘆咗口氣同我哋講：以前我總覺得親情最重要，兄弟情分最重要。為咗呢份情分，我一次次忍讓，一次次妥協，結果差啲將自己個家都毀咗。依家我先明白，真正嘅親情唔係單方面付出同忍讓，而係互相尊重、互相珍惜。嗰啲只知道一味索取嘅親情，唔要都罷。奶奶亦都點點頭講：係啊，以前總怕俾人講閒話，怕俾人話我哋不近人情，
結果呢，委屈咗自己，亦委屈咗家人。依家先知道，日子係俾自己過，唔係俾人睇。自己過得舒心，比咩都重要。佢哋講住望向我，眼入面全係感激。陶陶，真係多謝你。老爺笑住講，要唔係你，我哋兩老依家仲俾佢哋欺負緊，日子過得暗無天日。係你幫我哋討回公道，亦幫我哋活明白。我笑住講，爸媽，你哋又同我客氣，我係你哋新抱，亦係你哋個女，保護你哋本來就係我應該做嘅。再講，當初要唔係老公俾我撐腰，叫我放開嚟鬧，我亦冇可能咁順利解決事情。高王握住我隻手，笑住講，我老婆咁犀利，我梗係要俾你撐腰。不論你做咩，我都永遠企喺你呢邊。望住身邊嘅老公，望住對面笑容滿面嘅老爺奶奶，望住院裏開心玩緊嘅個女，我心裏滿滿都係幸福。好多人成日同我講，趙土，你當初喺飯店又擲酒樽又鬧交，好似個潑婦咁，就唔怕人哋笑你咩？唔怕人哋話你呢個新抱犀利潑辣不孝咩？我每次都笑住講，我唔怕。我呢一世最唔怕嘅就係人哋閒話，我最怕嘅係我家人受委屈，係我家人俾人欺負，係我家人過得唔開心。如果做一個人哋眼中嘅賢妻良母，就要眼白白睇住我老爺奶奶俾人欺負，睇住我老公俾人拿捏，睇住我個女俾人嚇親，咁我寧願做一個人哋眼中嘅潑婦。我嘅撒潑唔係無理取鬧，唔係蠻不講理，而係為咗保護我家人，為咗守住我個家。我嘅溫柔，我嘅懂事，我嘅禮貌，只會留俾嗰啲尊重我、珍惜我、對我好嘅人。對於嗰啲欺負我家人、蹬鼻子上臉嘅無賴，我只會用佢哋聽得明嘅方式，同佢哋好好算賬。人不犯我，我不犯人。人若犯我，我必犯人。邊個要係咁屈我放喺心尖上嘅人，我絕對會豁出去同佢死黑到底。夕陽西下，金色陽光灑喺院入邊，亦灑喺我哋一家人身上，暖暖地。個女跑咗過嚟，撲入我懷入邊，手上攞住一朵光澤嘅小野花遞俾我，笑住講：媽媽，送俾你。我接過朵花，抱住個女，望住身邊嘅高和，望住對面嘅老爺奶奶，面上露出笑容。呢一世唔求大富大貴，只求家人喺身邊，餘生安穩，歲歲年年都可以好似依家咁，一家人開開心心喺埋一齊就夠。至於嗰啲糟心嘅親戚，嗰啲爛掉嘅親情，就由佢哋隨風而去吧。往後餘生，我哋一家人只會越嚟越好，越嚟越幸福。